最近咧好 messy head 啊，即係好多嘢做啦，個頭好混亂啦，所以啲工作係東做一啲西做一啲，好似又做唔晒咁，唔知點算好。所以我就花咗啲時間去梳理自己啦。但係我發覺梳理完 A 呢個問題之後咧，好快又有 B 呢個問題要去梳理啦。我相信呢個狀況咧係好多創業嘅朋友都明白啊。去到最後，我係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咧？就係都真係靜靜地、強制性地俾自己一個空間去梳理一下我嘅思緒。咁可能係15分鐘、30分鐘，咁我諗 max 係30分鐘啦。當你梳理完之後咧，就停啦。就算你啲問題諗唔晒、諗唔通嘅，你都停啦，唔好再繼續啦，因為再繼續咧，你只會轉牛角尖嘅啫。第二就係咧，我哋目標為本，嘗試提翻自己。盤古初開，你嘅初心係最想做到啲乜嘢嘅結果呢？我哋向住呢個目標進發。你會 messy head 係因為你有太多嘢想做，又或者你想做嗰樣嘢，其實你唔係好肯定自己係咪真係想做，所以你要提翻自己啊，當初我點解要開始行呢一個路呢？我究竟為咗啲乜嘢呢？當你好清晰你嘅目標嘅時候，就會有動力去前行啦。你亦都可以好清晰咁樣望住呢個結果去進發，專注做一啲重要嘅事，而唔重要嘅事咧，我哋唔好理佢，或者遲啲先做。而第三嘅方法咧，就係唔好轉牛角尖啦。當我梳理到去 maximum 30分鐘之後咧，我就會停。然之後，無論我有冇答案都好咧，我都會 move on 去做。我哋要承認好多嘢都冇答案，係要硬住頭皮去做㗎。當你迷茫嘅時候，你諗得越耐，只會越多牛角尖走咗出嚟，係唔會幫到你更加清晰㗎咯。好多時答案係透過你執行嘅時候，佢先至會走出嚟。你越做，你就會越清晰。咦，原來我係想咁樣嘅喎，原來我應該要咁樣做嘅喎。做做下咧，你就知自己想點㗎啦。